Hello， 大家好，母親節快樂！唔知你今晚有冇諗住整啲咩俾媽媽食呢？不如試下呢一味炒蘿蔔糕啊，佢應該都會中意食噶。嗱，我哋首先呢就調好呢個調味汁料先，主要有1/2湯匙嘅生抽，1/2湯匙嘅老抽，1湯匙嘅蠔油，同埋少少嘅胡椒粉，我哋將佢撈勻，然後跟住就燒熱嘅油鑊。將已經切好咗大大粒嘅蘿蔔糕粒，將佢平均咁樣呢放入平底鑊裏面去煎香佢。嗱，呢一部分呢係整碟餸最重要嘅步驟嚟㗎，就係要將每一粒嘅蘿蔔糕每一面都要煎到靚靚嘅金黃色。如果煎得好呢，真係會直接影響到一陣間出嚟嘅呢一味炒蘿蔔糕，佢嗰個好味程度會爭好遠㗎。嗱，我哋就將佢煎到咁靚嘅金黃色之後，就將佢上碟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我哋就將甜菜脯將佢切成粒，放入油鑊裏面去炒香佢，加埋蒜蓉，然後跟住加埋蔥頭，先將佢炒香。然後跟住我哋就將剛才已經煎好咗嘅蘿蔔糕粒將佢回鑊，加入我哋預先已經調校好嘅調味料，將佢輕手咁樣咧將佢炒勻。記得唔好咁重手炒爛晒啲蘿蔔糕粒啊！試咗味之後呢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滗翻佢上嚟啦。然後跟住用同一個鑊，唔需要再加油啦，就將我哋準備洗好晒嘅銀芽將佢爆香，加埋青蔥，然後跟住就可以將發咗嘅2隻蛋加埋入去，再將蘿蔔糕粒回鑊快炒。喺呢個時候盡量就將蛋同埋蘿蔔糕將佢完全嘅撈勻，再最後加埋芫茜將佢炒勻，跟住就可以上碟噶啦。係咪話咁快就完成呢？如果你試咗味道，你覺得唔啱嘅，你可以加多少少糖入去調一調味，咁就會更加好味啦。嗱，炒呢一味餸最重要呢就係快手，只要將每一樣嘢準備好晒之後，快炒一定煮出嚟好好味啫。希望你哋都中意啊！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支持，拜拜。